兄弟，今日我同另外一位兄弟阿歐咁啊嚟到呢度 Unionville High School 嘅後邊一個 park 啊，咁啊主要係放下航拍機啦嚇，試下啲收音咁樣，咁啊睇下佢部 Neo 啊，同埋我部 Avata 2咧，我就會嘗試用一個新嘅方式，個 manual mode 啊都會試一試講一講，睇下好唔好玩咯。真係好鬼輕啊！呢啲咁嘅機啊，輕飄飄咁樣。係啊，好似百幾克啫嘛，149啊定幾多？唔記得咗啦。哇！你整埋個架喺度喎。係啊，前面啊嘛，我驚撞啊嘛，大佬我呢啲係啊，即係乜都驚。唔係你呢啲可以咩㗎？呢啲可以插，啲人插埋個架添，呢個插埋個架添。不過人哋係減我加咯而家。係啊，人哋就盡量偷輕，你又加重。呢隻腳係你自己加落去。係啊。屌你黐線！咦係喎，真係好細微嗰動作可以。係啊，嗱你落啊，你試下落啊，上落左右，即係佢係定點嘅，佢唔會飛出去嘅。你係右邊嗰個飛出去咯。啊，右邊嗰個就係前後左右咯。係啊。哦。嗱，佢有個唔同嘅玩法咯。哦，呢個就係即係譬如 circle 咁先啦。嗱，我撳 circle。3、2、1。嗱，睇睇部機啦，圍住我哋咯。嗱，你揸住。哦，OK。係嘛？唔係呢啲部機都有㗎，呢啲部機都有㗎。不過如果你啲機仔咧，通常係帶去旅行嘅咧，你就會盡量會用到呢啲咁嘅功能咯。咪呢啲同啲女好啲啦，唔係我哋兩條麻甩佬就尷尬啲咯。你飛遠少少啦，唔使驚啦，係嘛？飛到個屌你個籃球架度得啦，係嘛？嗰個架啊，嗰個足球架度啊，個龍門你試下穿過個龍門，過到啊，推啊，就咁直推，過到啊，過咗咯。係嘛？哇！呢條片第一個考驗，花時。你同啲女就最好用 follow mode 咯。即係譬如我行。譬如我你企遠啲，你企遠啲，我框住你。嗱，我框住你，咁我開始你行去邊，佢就跟你邊咯。即係話我跑，佢就跟咗兩隻。係啊，你跑啊，佢都跟你㗎。哇！咁啊51%啊，幾快？係啊，着一聲冇晒。唔係你呢啲機仔咧，通常都係影人啊，影下啲附近啲景啊嗰啲咁樣咯。你話要飛到老遠嘅就未必係嗰回事啦。呢個遙控就比較簡單啲，因為我隻手喐去邊咧，佢就會喐去邊咯。哇！咁你點即係你手指前面嗰掣就係控制速度啊？係啊。哦 ，OK。即係撳多啲。我撳住佢嗱，你見我隻手指食指係撳住嗰個掣嘅，佢咪向前飛咯。如果我調翻轉頭，咁佢就即刻停咯。係嘛？咁如果我向上嘅，即係將個遙控拉向上嘅，佢就係飛上邊咯。褪後咧，唔褪後啊？褪後啊難啲啊！我要停咗佢先可以褪後。嗱，如果我飛過個籃球嗰個足球架嗰度，唔知你見唔見到咯？佢而家始終。而家見緊，就嚟啦，過咗啦。佢始終係我而家用嗰個速度都係慢啲嘅。咁你而家錄嗰啲係錄咗去邊啊？錄咗喺飛機度咯。飛機度。我個眼鏡都會同一時間都會錄嘅。即係你機同眼鏡都係插卡。係啊。但係佢而家呢個速度都仲係好慢嘅。而家睇唔到，而家唔知去邊嚟嘅。你喺我哋左邊。喺左邊。哦 ，OK， 翻緊嚟。呢個上下升降呢個嗱，佢而家係會彈翻轉頭㗎嘛。係啊。我要整到佢唔彈翻轉頭咯。點解咧？manual冇為過，我都唔知。我試下新手玩。佢用一個六角匙去好細嘅六角匙咯，好似針咁樣，即係應該係最細嗰隻六角匙嚟嘅，就向順時針扭咯，差唔多啦，個效果差唔多。呢度仲有個 sport mode 啊嘛，
Manual mode 係 ，manual mode 再快啲咯。再快啲 OK。即係頭先我只不過係 normal mode 嘅啫。你嗰啲咧係你一放手咧，佢會彈翻去中間啊嘛。但係我呢個咧，我放手咧，佢只不過係佢一路向上升咯，或者一路向下降。你會唔會穿過呢兩條電線中間咧？會唔會？我唔會啦。嗱，我而家係較鬆咗嗰個左邊嗰個槓桿啦。嗱，譬如我而家用 Sport Mode， 咁佢就再快啲啦。Sport Mode 佢去到Mini 4嘅速度㗎啦，每秒10幾米啊！你覺唔覺得係快咗？好明顯啊！呢個係。係啊。真係要練習。我原來佢 Mini 4佢可以好快㗎，即係如果你話去到 Sport Mode 嗰啲咧，佢可以去到16米啊、17米啊每秒。今次呢個方向，喂，咁呢啲咁快可以撞過海鷗好似可以嚇？我俾佢撞過啦。呢隻喎，呢隻喎，海鷗係啊，我俾佢撞過啦。就係呢隻啊？我而家見唔到你講緊前面啲大海鷗。唔係我有呢架飛咁快可以撞瓜海鷗嗰陣時，手動係點手動法嚟㗎？我而家我形容唔到啊！佢嗰個方向都係好點講啊？即係由錯晒咁滯。佢個鏡頭好垂低咯，即係我成日好似好中落去咁樣睇咯。我唔知咧，我形容唔到喎，我形容唔到呢種感覺，好似失控咁樣嘅架飛機，即係好似失去控制咁樣嘅。側埋一邊嘅係咪我做咗啲咩？即係佢衝得太快啦！但係你 man 呢個速度係佢 set 死咗嘅。佢有個限制嘅，但係佢如果再玩得勁啲咧，你係要解除個限制咁樣嘅。我暫時未去到呢一步啊！我只不過就係話，屌我連個方向感我都冇啊！我連個方向感我都控制唔到。我成部機好似係傾去左邊咁樣咯。係啊，側埋一邊咯就係。即係成日都係側埋一邊嘅，我唔知點解啦。我試完之後我就要再揾。睇下邊第日再有機會再咩啦。暫時個感覺係咁。我降落到咁。
好啊，咁啊，今日暫時試完呢個手動擋，我就唔係好適應咯，同埋好似好暈咁樣，同埋佢好似係咁側埋一邊咁樣咧。我要多啲時間研究。即係如果你話嗰位兄弟之前未玩過手動擋想試下嘅話咧，呢個就係我嘅感覺咯我諗我要再多啲時間去練習下。咁第一個感覺就初體驗講到呢度啦你嗰個 Neo 點啊？你覺得點啊？好唔好玩啊？我都 OK 啊，你覺得 OK 啊？對呢個新手嚟講，絕對冇問題。OK 啊 ，OK 啊，咁啊最好啦，咁你遲啲就會慢慢你就會上去 Mini 啊 Air 嗰啲 Mini OK 啦，Air 我諗我唔需要咯，其實真係。到時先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講到呢度啦中意呢啲初體驗嘅片咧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介紹俾朋友啦。咁如果好不幸你唔中意嘅話，都冇辦法噶啦，加拿大咁啦，加拿大呢啲生活係咁噶啦，咁啊推薦俾你仇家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